Hello YouTube 觀眾們，大家好，我係希神。好，今日會同大家講一講啦，導遊哥哥啊嘛，傳話傳聞啊，就話佢係會封台喎、滅台。咁呢個傳聞嚟啫，係嘛？好多人留言同我講啊，又話點，又話勝，又話勁咁樣樣，跟住搞到最後，即係以我所知嗰個情況啦，佢只係收咗一個版權都唔係啊。一個社團嘅規矩嘅 warning 咁嘅嘢啫，應該都真係冇乜嘢噶啦。我唔覺得有咩特別好特別嘅情況將會喺佢個台度發生。即係基本上嚟講啦，我覺得佢嗰個 YouTube channel 咧係會繼續經營噶。即係佢話依家多咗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啊咁樣樣，咁啊就好多不同嘅揣測啦，就話邊個俾啲牌佢啊，越吹就越大。尤其是我係睇到一個人話呢個人都13.9萬個訂閱嘅話，好勁啊咁樣樣但係佢所講嘅分析咧，同係純私人恩怨咧就一樣嘅，係好似有啲腦缺鈣啦，我唔知係咪食得嗰啲三聚氰胺多啦。好似有啲精神係有少少問題，有少少異常嘅。一有乜嘢唔妥，屈落個大台度先。OK，咁佢講嗰個大台啦，都幾明顯下㗎。就係阿五仔佢話唔開名啊嘛，我開 OK 咁但係件事就係佢不停地去屈落去嘅時候，佢講到好似好合理喎。下邊啲觀眾咧又唔知點解嘅喎，係佢啲觀眾係好多人受佢唔知係啲影響定係點好似黐 Q 埋線咁噶嘛咁但係啦，佢話人哋偷片賊咁樣樣咁各樣嘢成唔成立咧首先第一樣嘢佢咧就講到啦，因為咧你 YouTube 越多你自己幫 YouTube 揾得越多錢咧，YouTube 就會理嗰個噶啦好似我哋呢啲揾得少錢咧，YouTube 就唔理我噶啦所以點解咁多人一齊舉報河馬都冇事你五仔一舉報導遊哥哥就出事，就係咁啦咁樣樣，證據啊？哇，原來又係鳩噏唔係啩？冇噶，梗係鳩噏啦！你唔會有證據因為唔關事啊嘛，件事係即係你諗下啦，幾十人加埋唔夠五仔一個嚟，冇玩啦！你要知道幾十人加埋嘅時候，嗰個網台嗰個威力揾嘅錢點會少過五仔點會少過五仔你幾十人加埋噶嘛，係講緊係嘛？你話揾錢多咁，邊個幫 YouTube 揾錢多就有話語權啊嘛？幾十人加埋點會少過五仔所以佢話幾十人一齊檢舉河馬都冇事咁所以啦，你話五仔去檢舉導遊哥哥然之後導遊哥哥依家出事，佢仲要話應該都係啦咁樣樣，下邊啲人分析好咁係咪黐線噶？你有冇用過死人腦其實咧嫌疑好大有啲人就話佢，其實咧我想講一樣好簡單嘅嘢嘅啫，就係咧邊個檢舉佢咧你嘅 email 會睇到嘅，係啊，你中咗邊個版權咧，即係邊個人落版權俾你咧？如果係版權問題嘅話，個 email 會睇到嘅，即係第二個網台咁。如果係五仔嘅話咧，導遊哥哥咧一早 po 咗出嚟噶啦，仲唔趁機博流量咁冇乜嘢都冇什麼也沒有同埋人哋咧係冇乜點理河馬啲嘢噶，唔得閒理你噶，同埋真係好心啦，你呢個咁嘅師古井講嚟講去，做嚟做去。喂，大佬你就係想做五仔啫嘛？然之後你又係咁話俾人搞，人哋根本就冇理過你，係嘛？你就係咁喺度撩鳩人哋，撩，跟住然之後人哋喂唔好搞啦，你搞我，哇可以咁嘅咩？你戇鳩定弱智呢個咁嘅僆仔，哇真唔會低能兒童樂趣無窮咁樣樣。喂，大佬佢所有嘅邏輯咧，就係話到因為當時五仔佢話自己留意到好耐噶，偷導遊哥哥片黃青霞嗰啲偷導遊哥哥片然之後導遊哥哥咧就諗住俾紅牌佢，
點知又唔成功啊！咁所以導致到咧佢咧就懷恨在心，就一直懷恨在心。佢依家咧就搞下導遊哥哥，哇！原來可以懷恨在心就可以搞到另外一個 YouTube channel 噶啦。咁你懷恨在心，你唔搞下好多黐線噶嘛。咁依家你諗下啦，好多人懷恨在心啊，另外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啊，咁呢個 YouTube channel 嗰個 YouTube 就周圍都鬧交噶啦。原來懷恨在心就可以搞到，如果要搞啊，唔使出片鬧你啦，就咁搞你啦。搞到嘅話，冇低能啦，好似真係弱智咁嘅喎。你講埋啲嘢，跟住仲要有人信嗰下咧，我嗰啲淨係，唉，我都唔識講啊，黐線噶嘛，即係所有嘢，喂，單憑個邏輯已經唔成立啦，仲要毫無證據，話喂，你就係咁不停地每一句又偷片差，我留意咗好耐，我好勁啊，我巴閉我威咁，我留意咗好耐，點解係咁啊？咁樣嗰啲，其實咧，唔使當時係攞咗導遊哥哥嘅一張相。而嗰張相用 AI 變咗一條片，咁 YouTube 唔成立呢一樣嘢，好合理啊！咁同時間，點解你話導遊哥哥有份去發紅牌俾阿五仔嘅？有人講過呢一樣嘢咩？好似又真係冇喎。咁又你又知啊？喂，佢講到佢淨係喺 YouTube 入邊做咁滯啊，大佬啊，即係佢每一樣嘢，佢將成個故事嘅包裝，每一樣嘢都係屈落阿五仔度先，係咪都係佢噶啦？咁但係你作為一個網台13.9萬嘅網台，你係咪有翻少少社會責任，係要講一啲事實嘅根基出嚟啊？即係你成日做埋啲嘢，你係不停喺度撩人，喺度挑人哋機。我哋其實個個見到嘅，即係哪怕係，即係唔好話喂識唔識嘅 friend 唔 friend 嘅先，唔識嘅都好，各位自己揾點揾呢？我教佢哋揾你將五仔同師古井兩個名打埋一齊，你就可以睇到。喂，五仔到底出咗幾多條片去搞呢個所謂嘅師古井而師古井做咗幾多條片所謂嘅還擊呢？以我所認知，五仔公開講下師古井嘅片得一條嘅啫，得一條嘅啫。但係師古井話俾人搞，我係咁俾人搞，我支機關槍係咁索，我俾人搞，對面嗰個完全唔理你淨係開咗個盾啫，跟住我俾人搞，咁樣叫你俾人搞咩？你自己可以睇下噶，你各位大家有識打字嘅朋友識手寫嘅朋友，識語音輸入嘅朋友，你可以自己揾下。YouTube 嘅搜尋功能唔係好難撳嘅啫，到底係邊個搞邊個？然之後係咁扮受害者，係咁喺度嘈喧巴閉嘅，又係邊個？有冇搞撚錯下？講真，即係你，然之後你仲要做埋呢啲咁嘅嘢出嚟，我覺得呢啲係純粹係挑起咗網台之間嘅紛爭。呢啲咁嘅人就係挑起咗一啲導遊哥哥嗰度啲觀眾嘅仇恨去搞佢啦，就係搞五仔啦。利用呢啲人做埋啲咁嘅輿論，你低唔低能啲啊？喂，講真啦，你做埋呢啲咁嘅嘢，係我覺得係折墮噶你有好地有嘢唔做啊嘛，你無懼打壓啊嘛，係嘛？冇人打壓嘅，你冇人理你，打咩壓你啫？有人理你先有人打壓你噶嘛？你然之後你仲要分析好似頭是道咁樣喎，但係完全中間係完全缺乏所有個邏輯根基㗎。其實你諗下，對於五仔嚟講，你話佢偷片啊嘛？邊條片啊？攞條片出嚟睇下，冇啊？唔係啩？冇㗎？你講嘅就係原來係，咦？大佬啊，
話人哋偷片，你都係得個狗噏，你都係狗噏咁樣亂咁嚟咁樣，係咪都講咗先算？人哋導遊哥哥都冇片，人哋佢都係得相，然之後五仔將嗰條片用 AI 變咗做相，唔係用 AI 由相變咗做片，喐一喐啫嘛，幾秒啫嘛，偷咩片啊？同時間人哋嗰一個咁嘅片段啦，喂，背景嘅圖嚟嘅啫，冇咩特別喎，咁即係好似你哋好多人做封面圖都會攞啲嘢啦。咁我見到你嗰啲咩鍾培生結婚咁嗰張封面圖，咦嗰張鍾培生個 Instagram 出嘅喎，張相偷相你可唔可以咁講？喂大佬啊，又唔係攞你張相做主題，又唔係成咁我真係唔明點解你可以咁厚顏無恥，跟住之後夾硬都要屈落去我見到有位啦入啦，唔好咁啦跟住又話人哋嗰條片賺幾多錢，又話唔知6、7、8、9萬點擊咁樣，關你叉事咩？係嘛？咁呢啲係人哋嘅本事，人哋做到咁好似完全與你無關你又不停地去眼紅人哋，咁然之後啦，你講完之後又去到喂，你話分析下嘛分析邊個有可能，你淨係舉一個人啫嘛，你淨係咁喺度懟一個人啫嘛，呢啲唔叫分析邊個有可能呢啲叫私人恩怨你再將私人恩怨就擺落個大台嗰度做埋晒啲無謂嘢、小隱嘢，咁當然啦，人哋梗係唔會理你啦，係嘛？即係人哋睬你，喂，講真啦，人哋睬你就好似幫你咁樣，人哋唔會理你啦。咁但係件事就係，我見到呢啲咁低能嘅嘢咧，我忍唔住口係嘛？我真係忍唔住口我見到啲弱智嘅當然你話你有證有據咁嗰樣嘢，你真係攞出嚟講下啦喂，你即係好似我唔識點講你嗰啲咁嘅行為你嗰啲咁嘅行徑，即係成件事就係你師古井，咪即係將啲嘢砌埋，跟住攞去屈人哋咯。其實成件事就係咁啫嘛。好啦，咁啲人就又講咯唔係佢唔係五仔，係咪有冇可能係蒲鋒鋒咁樣話我身邊識嘅人就逐一咁落嚟啦係咪我停咗一輪更新？如果我有更新，可能關埋我事。喂，大佬你冇見到有名你唔中意嗰個人嘅名？唔係蒲鋒鋒好大嫌疑你就呃落佢度先。係點解好大嫌疑？我覺得佢喂，大佬你覺得就係噶咯原來喂，唔好咁啦，即係你覺得佢係有問題嘅，佢就好有問題噶啦，係嘛？咁同時間咁會唔會有可能係？等等，同時間有冇可能係導遊哥哥根本就冇事佢唔會有好多特別嘢，佢根本就冇事發生過，佢純粹係因為覺得用主 channel 去做危險咁開多個副台啫，會唔會係咁做轉播嘛，危險嘛，有機會食紅牌噶嘛咁亦都有人話咯唔係蒲鋒鋒咁係花生啦，係佢啦花生速遞仲唔係佢？一定係啦，因為花生速遞就係河馬幕後嘅金主嘛。喂，唔係我講嘅呢句，唔係我講噶，佢講噶，留言嗰啲人講噶，即係唔係佢即係唔係師傅井嗰條，係留言啲人講。喂，每一句嘢講完出嚟，你就好似好 firm 咁嘅。你係咪知道啲咩事實係我唔知嘅？你咁肯定嘅做埋啲嘢，你好決定性嘅喎，呢一樣嘢係，
其實咧，佢哋所謂嘅金唔金主，話點解係金主啊？佢每一次號碼直播嘅時候都即刻知道即刻就轉播噶啦，仲唔係金主？唔係金主邊有知啊？咁之前你哋吹捧嗰個無良軍師日更頻道呢啲等等嘅網台，咁唔通佢又係金主？佢哋都係第一時間做轉播，大佬報住喺度咪做轉播咯人哋上次講咗今次幾時播，咁人哋準時播咯。咁有咩問題啊？我真係唔明有咩問題喎。轉播啫，知道人哋幾時開直播，跟住之後去轉播啫。即係成日轉播就係金主幾時都知道佢轉播就係金主，有冇搞錯啊？啲咩邏輯到底又係即係所有嘢嘅邏輯你都唔成立係嘛？冇證據，然之後個邏輯係單方面嘅攻擊，每一個都係咁即係我琴晚其實睇咗大概幾少資料咁樣，上網睇咗幾條片咁樣啦，我就不停地喺度望，哇！呢個咩神奇邏輯呢？喂，大佬你都識講啦喂，佢會攞人哋張相用咁首先張相係 YouTube 公開咗，就係一啲公開性嘅資料啦。咁攞咗嚟用，咁然之後自己又有點擊嘅喎，咁點解要懟你黐線嘅，有個金礦開緊金礦喺度，有啲金跌緊出嚟喎，我懟咗個金礦封咗佢？唔會啦，即係有時啲嘢講下邏輯好唔係你係屈得就屈嘅，黐孖筋嘅，好似冇讀過書咁啲人，無懼打壓，你仆街啦！今日講咗咁多先，有咩之後再同大家講，拜拜咁多位。